你會唔會擔心啊？係辣？都會嘅，我最初咧驚好似人哋喺 gym room 做到斷晒氣啊，唔知道 result 會係點啦。瞓覺舒服咗好多啦，真係唔使話轉下身都會好痛。係啊，因為頸痛啦，即係好痛啦，同埋去到頸下邊背脊位又痛啦，一路延伸到去我嘅手啊、腳啊都好痹嘅，唔係好轉到身啦。平瞓咧亦都有啲暈啦，瞓覺都暈㗎，咁所以變咗成個人都好唔舒服。做咗一次啊，真係喎，原來頸膊頭位歪咗，做一啲 exercise 即刻可以見到效果出嚟咯。我做咗1個星期都改善咗好多。之前同事 refer 做一啲類似拔罐嘅療程啦，最初我就唔知係頸骨有啲問題，純粹係諗住去除咗身體入邊發炎嘅指數啦，散咗啲毒素出嚟就會好啲。咁但係我試咗1個月，做完第1、2日覺得舒緩咗啦，其實嗰個痛就好快又 come back 嘅，覺得好似冇咩進展啊。喺個 IG 度又見到有可以做 exercise 又幫到，咁我覺得都係要靠自己，都要 try 咗一次先啦。舒服咗好多啦，真係唔使話轉下身都會好痛啊嘛。